或者大家都聽我講過啦嚇，有啲嘅工作呢，我哋有啲工作，例如啲專業啦，其實佢哋嘅係對佢哋有種嘅要求，因為佢哋呢就係要去維持呢一種嘅標準啦，一啲嘅好精準嘅標準，佢哋嘅工作就唔可以和稀泥嘅，唔可以求求其其咁就算嘅嚇。咁我哋近日就睇一段嘅新聞啦，一位嘅校長就喺呢個嘅外地嘅裏邊啦，咁講一啲同佢身份唔係好相近嘅一啲嘅説話啦，咁於是咧佢就要被停職咁樣嚇。咁其實即係我哋都覺得即係呢個都唔難理解嘅。基於佢嘅身份、位份或者權力咧，其實就要對佢都有特別嘅要求嚇。精準呢樣嘢嚇，精準同埋嚴謹咧，都係好緊要嘅。4年前嘅世界盃咧有一場嘅比賽嚇，咁就係一位嘅日本球員咧喺底線之前咧刮翻個波出嚟，跟住射入咗，咁贏咗呢個西班牙。哇！跟住咧大家都在場都以為咧就係個波已經出咗界，但係咧跟住即係用啲技術去翻睇翻嘅時候咧，咁就話咧原來個波咧就未完全咧呢個離開咗呢個嘅越過呢個白界，咁仍然咧係有效嘅一個嘅入波，精準。嚴謹呢個我諗對我哋侍奉嚟講咧，其實都係好重要嘅要求。咁喺我哋啱啱呢個嘅星期開始嘅時候咧，咁敬拜隊有一個嘅退休啦。咁一段嘅經文咧就係喺歷代志下嘅，就係講緊呢個所羅門王啦，佢獻殿嘅時候咧做嘅一系列嘅慶典啦，一啲嘅獻祭啦，同埋一啲嘅祈禱咁樣。咁呢段嘅經文喺其中嘅幾節咧，就係歷代志下7章1至3節。咁就係當所羅門祈禱完咗之後咧，就有神咧就喺天上邊降火啊，燒晒嗰啲嘅祭物啦。跟住有幾句就話耶和華嘅榮光咧係充滿咗聖殿啊，因為耶和華嘅榮光咧充滿咗耶和華嘅殿咧，祭司都不能進入耶和華嘅殿咁樣。跟住咧，其他嘅人咧都一齊係喺殿嘅外邊咧去俯伏敬拜嚇。呢度出現咗幾個字啊，幾似一個榮光呢個字啦。榮光唔只係講緊一種嘅光榮或者係一啲嘅光線好光殘殘嗰啲咁嘅意思。喺原本嘅文字嘅裏邊咧，希伯來文裏邊其實榮光係代表咗一種嘅重量。呢啲一種嘅重量，呢種嘅重量係令人咧係唔可以輕忽啦，唔可以當冇到啦，係一種神臨在嘅時候咧，係代表咗一種嘅重量嚇。咁其實呢個都得意嘅嚇。當神嘅榮光臨到嘅時候咧，即係周圍嘅祭司啊或者其他人咧都唔能夠入到去咧，唔能夠進入去咧神嘅殿。呢個咧同我哋人嘅諗法咧係好唔同嘅。一啲我哋覺得咧哇去到啲最高潮嘅時刻，最慶典嘅時候咁應該一啲嘅大人物啊、VIP 啊或者高位嘅人士應該就走出嚟，佢要接受群眾嘅歡呼啊、攞彩啊、表現自己幾咁英武或者沾光啊等等咁樣，周圍都會有一啲咁樣嘅狀況。咁但係呢段嘅經文就話俾你聽，當神臨在嘅時候咧，就只係需要得神嘅榮耀。其他人咧就千祈唔好走去咧沾光，唔好走去咧偷咗神嘅榮耀。又係越係重要嘅人物咧，佢就更加需要咧去重視呢一份嘅榮光，唔可以搶咗咧神自己嘅榮耀。我諗喺侍奉嘅當中越係高位身份越重要，或者佢要擁有權柄位份身份嘅話咧，佢哋係越係需要謹慎自守啊！呢個聖經都經常教我哋。因為對佢哋要求係特別高甚至再盡啲嘅話，其實即係佢哋嗰種嘅謹慎係要去到咧，係唔可以有嘅犯錯嘅好多個空間，甚至可能可以講係未必會有呢個嘅彼此機會啊咁樣。如果犯錯嘅話，因為若果佢哋搶咗神嘅榮耀嘅話，以為呢一切都係出於自己嘅話，呢件係一件好大亦都好嚴重嘅問題。咁但係當然呢種嘅聖潔，呢一種嘅對上帝嘅敬畏咧，其實唔只係對侍奉人員嘅要求，或者特別唔會話特別淨係對敬拜隊或者傳道人有特別嘅要求。呢個亦都係對我哋每一位跟隨上帝嘅人嘅嗰種嘅要求。點樣開始咧？咁呢個係咪我哋要等神嘅榮光臨到我哋先至識做咧？唔係㗎。我諗呢個日常生活咧，我哋就要由呢個
當神係神，當神唔係一個嘅偶像，係好認真、好謹慎咁去看待我哋同神嘅關係。呢一個作為我哋每一日嘅開始，我哋係咁樣去操練我哋敬畏神嘅心，讓我哋都一齊嘅去學習啦。